好，咁又嚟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咁有好多遠在外地嘅朋友都翻咗嚟香港啦。咁最近咧，我有位朋友咧喺台灣翻嚟咧，就帶咗一包咁嘅東西俾我。多呢多字，多呢多字，呢個芫茜味啊，即係台灣嘅香草口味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冇諗到咧，因為呢包嘢我應該好耐以前已經喺網上見到，我以為只係啲啲商業 campaign 嚟嘅啫，即係我以為只係啲限時活動，我冇諗到嚟到26年嘅2月，佢都仲喺度，即係佢已經係一個常駐口味，好誇張。我見到綠色咧，我成日諗起啲好酸嘅口味咯，即係大家中意食薯片，中意食咩味啊？我中意食咧嗰個薯片先生嗰個酸蓉口味，即係有綠有白嗰個顏色嗰個，我覺得佢好酸咯，我一眼就覺得係咯，但應該唔係。試下先，特登準備咗紙巾。唔係紙巾，呢個餐台布，唔係廚房 tissue 係咯。咁咧，嗰位朋友咧都帶咗啲佢哋家鄉嘅經典出裝鳳梨酥、土鳳梨，同埋啱部電話冇電，我唔知佢有冇 cut 到。仲有呢個烤玉米係啦，但係今日主角咧仍然係佢啊。佢後邊有一個好熱血嘅標題喎，我唔知睇唔睇到。我唔知我擰俾你睇，我自己睇唔到。如果勇敢有形狀，那一定是無堅不摧的三角形。呢度係啦，我唔知佢睇唔睇到，是但啦。開上我部手機得50%。唔係臭，只不過有啲公。真係哇！佢冇我想象中咁綠嘅，即係佢冇好得人驚嘅。佢係有晒咩度？其實都唔使睇，對唔對到焦㗎？佢對咗我隻手度，係咯。總之就係呢一隻綠綠地咯，係咯。但係你見得到係有啲調味粉嘅色，係咯。我攞多塊完整啲嘅先，有冇塊完整？呢塊咧完整三角形，其實係因為我對芫茜冇啲咩偏見，所以我覺得開胃嘅個顏色係，即係佢冇包裝紙上邊寫到咁綠咯。我喺包裝睇，我親眼睇佢係有少少熒光嘅，係咯。我試埋細嘅先。飲，哇！佢有啲辣口，啲調味入邊有少少係辣嘅。然後咧，因為我好耐冇食朵呢朵，佢係有少少偏重口，但係重口之餘咧，份芫茜味咧係仲重過個調味料，佢真係好重口味啊！即係如果你真係想試嘅話咧，
你可以試下加少少鹽，加少少胡椒，跟住炒芫茜咯。我估係呢隻味，我未必食過炒芫茜，但係即係你明啦呢隻。我上次食到呢度咧，係去呢個應該半年前啦，喺葵廣咧有一間係即係你買佢一包好乸貴嘅到呢度，跟住再俾啲加工錢，再俾啲芝士錢，佢就會撈啲牛肉碎啊，跟住撈啲芝士啊，跟住就遞俾你。嗰次我同朋友食3個人，食咗個鐘嘅，好似唔知50-60蚊，但係好乸滯，可能墨西哥嘢係滯嘅。我上個月去沖繩咧，又係食佢嗰個，其實唔係一樣嘢嚟嘅，不過係 taco rice， 沖繩嘅 taco rice， 又係好撚流，又係好流。我食完之後上巴上的士咧，我驚嘔添。係啦，講翻個主題咧，係好食嘅，係好食嘅，真嘅好好食嘅。但係都有啲多，揾個夾應該要。今晚宵夜再食。但係咧，最犀利嘅係咧，我個 friend 台灣㗎嘛，佢翻嚟入邊啲袋比坨係好完整嘅，我揾到好多塊都係好大塊，即係佢冇變碎咯，好多都未必係三角形，但係好大塊啊，OK 啊，證明咗我啲機場嗰啲嘢好，係咯。如果你想食咧，香港應該正常超市應該冇嘅，但係大家可以去。我之前去觀塘海濱，即係唔係去做啲奇怪嘢啦。我朝早去嗰時咧，去觀塘海濱嘅嗰條大直路有一間咧賣台灣嘢嘅，好似啲台灣嘅細超市，唔係細便利店入邊可能有，係啦。即係呢個我唔想講嘩眾取寵，但係咁堅密嘅嘢係咯。OK，但係作為一個唔係好食薯片類零食嘅人咧，有啲多。我揾個夾揾個袋仔裝住佢算，食埋呢幾塊。都幾鹹。我上次食應該係嗰啲原味嘅多利多，佢鹹，呢一隻鹹過原版好多。我唔知係，我唔知佢係用 BBQ sauce 做改良定點。我想開始食到咁上下啦，其實個芫茜味開始冇咩，即係證明咗佢唔係啲好重嘅嘢嚟，係咯。OK，係，係咯。
唔錯唔錯。69分入邊，我可以俾43分或者44分，係咯，43.5啊，我哋好唔好？係咯，條片咁上下啦。留言同我講你中意果汁先生嘅咩汁啊？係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